好耐都冇出嚟巡店逛市場啦，經常喺設計室啦，忙住各種嘅雙嵌嘅設計，或者係喺度睇佢哋嘅雕刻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逛逛我哋嘅店，順便睇下有咩新貨可以俾大家放漏嘅。呢個咧就冰種大綠啦，你睇下我哋呢個今年新雙嵌嘅款。呢種嘅日常戴嘅有質感嘅無事牌，而家已經做成咁樣啦。咁最近咧呢3個福斗咧，亦都係新貨嗱，你睇下係咪好唔一樣？如果大家想揀一啲品質嘅一啲貨型，又可以日常戴嘅，呢啲就好啱。黃翡嘅手鐲好有天然性嘅，係咪？呢啲好少有。呢條有皇家綠俾大家欣賞一下，係咪好有古色古香？好有韻味。之前有姊妹話揾黃翡嘅題材嘅，你睇下呢手亦都新雙嵌嘅，呢件貨係咪好有質感？呢個呢就係冰黃翡嘅，仲有係無事牌、福斗、平安扣，呢個都係同一手料做出嚟嘅黃翡。嗱，中意睇我哋檔口飄花嘅朋友咧，睇過嚟啦。咁呢幾條咧係咪好唔錯？嗱，你睇睇係咪好乾淨、好舒服？成條都係起熒光嘅。咁中意種水大綠靚貨嘅，全部都係種水非常之好嘅底妝，帶啲好陽綠嘅飄花。咁呢種嘅飄花嘅意境非常之好。咁呢一條咧就有啲腰子嘅感覺，加上綠嘅暈染，所以呢種綠色同紫色嘅碰撞喺一條手鐲就好顯現出嚟，所以如果中意似手鐲啦、種水啦，或者一啲冰種嘅飄綠花、飄藍花咧，檔口呢度都應有盡有。我哋呢個檔口咧嘅手鐲就親民一啲，同時咧我哋仲有好多嘅平安扣。嗱，呢個你睇下，紅手料出嚟嘅玻璃種咁樣嘅扣係咪好光潤？呢啲咧可以做一對嘅好有質感嘅耳環啦，好似呢個咁啦，亦都係同一份料切出嚟嘅10幾個扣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小萬價位一個放俾大家，可以等大家慢慢傷。呢條咧因為今日新做出嚟嘅貨型，你睇下係咪好陽綠？細依寸嘅大珠，所以有時候咧呢啲大貨咧，我哋都放喺檔口俾同行去睇，知道我哋有啲咩嘅貨型。嗱，檔口睇完啦，我哋馬上去工廠睇睇最近嘅料咧切成點。嗱，呢啲就出咗手鐲之後嘅邊角料，就攞到呢度，師傅就喺度設計要做啲咩啦。全部呢啲都係手鐲芯。嗱，你睇睇呢啲都係冰種飄綠嘅，你啱啱喺檔口見到嘅嗰啲手鐲啊。嗱，每一塊料咧都可以做平安扣啦，或者係畫牌型啦，或者雕我哋大家中意嘅江新件、瓜果豆啦。我哋一直有做接待服務嘅，不論你揾小萬定係幾百萬嘅收藏級，都可以揾我哋傾傾。翡翠豐儉由人，啱自己就係最好嘅。關注前線訂翡翠，係啱。